咁咧，我哋嚟到追蹤一啲嘅錢包啦。咁呢啲錢包就喺一啲去中心化嘅交易所嗰度咧，尤其是係槓桿合約交易所。咁最出名嗰個就係 Hyperliquid 啦。咁呢啲錢包喺 Hyperliquid 上面做 trading 咧嘅活動咧，嗰個 win rate 或者佢哋做過幾多單嘅交易咧，同埋嗰個賺蝕咧 P&L， 基本上咧我哋都可以睇到嘅。咁我哋好快咁嚟睇一睇啦。咁呢個版面我覺得幾好睇嘅。咁就喺 Hyperbot 嗰度啦。咁呢個版面好睇之處咧，就係話究竟有幾多個人投咗呢啲嘅 wallet 係可以 trust 啦。你見到啦，140個人投咗 trust， 咁呢個 Marchi Brother 啦 ，OK， 咁有幾多個人就有懷疑噶啦 ，OK， 咁你同一時間亦都可以睇到幾多個 trade 嘅做咗呢一個錢包，咁呢個輸到甩褲啦，即係之前由贏幾千萬變咗倒輸幾千萬嘅 account， 咁你可以睇埋咧 trade 咗幾多次啦，咁喺咁多次之中咧佢個 win rate 係幾多啦，同埋同一時間個 P&L， 咁呢度上面嘅 default 嗰個時間就1個禮拜。咁我覺得1個禮拜就太短嘅，咁所以咧通常我就 click all， 咁你就睇到晒成個 period 究竟係即係睇到耐啲嘅 data 就一定係好啲啦。好啦，咁呢個 account 偉神啦，咁最近其實佢就post 咗佢自己嘅 trading 嘅 strategy 出嚟，咁好多人就想睇下佢究竟點樣 trade 啦，因為好似佢係由1-2個 BTC 咁就贏到去幾十個咁樣嘅，咁就偽神啦，大家叫做 Paul Wade。咁呢個錢包暫時咧佢開放咗冇幾耐嘅啫，所以你見到佢嘅 trade count 咧都係一個 trade 啫，咁win rate 100，咁trust 咧你見到好高啦，咁咧我就想望下個 win rate 高，而且個 trade count 就係多，即係 trade 過好多次，但 win rate 又高嘅，咁你咪大概見到有多啲 details 啦，同埋嗰個可信程度高啲。咁譬如我哋見到呢啲400幾個 trade 啦，6成幾，700幾個 trade 4成幾，咁呢個好好1000幾個 trade 有7成幾，去到咁高。咁然之後呢個5個 trade 啦，呢個900幾個 trade，咁都係去到70幾嘅。咁我哋睇呢一個啦 ，OK，trust rate 係成 90%，咁做過1000幾個 trade，win rate 到去到 70%。咁我哋 click 嚟睇下個 details， 我哋可以 click 呢度 trading statistic。咁呢度咧就係 monitor 呢個 address 啦。咁呢個隔離咧就 copy trading。OK， 我哋唔做呢一個住，咁我哋做呢個 trading statistic 睇一睇啦。咁呢度 trading statistic 咧，呢度有 show 100%喎。anyway， 但係呢度一個禮拜嘅。咁如果你 click 開就係 for all time 嘅話咧，咁理論上就去到7成幾啦。咁trade咗1000幾次。咁個 P&L 咧就去到贏咗幾多 1.3 個 million 嘅美金，130萬美金。咁total 嘅 holding time 呢個就冇乜意思啊。你睇 average 個 holding time 啦 ，average 佢通常都 hold 18個鐘，即係基本上都唔 hold 超過1日噶啦。佢啲 position。咁最近個10個 best trade 呢度有 show 啦，咁樣咯。咁如果你睇 performance by asset 或者 performance by position 都得嘅。咁就呢個意義就不大啦 ，performance by asset 或者 by position 咁呢度咧就可以好概括地俾你睇到究竟有邊個 trader 係做得好咯。咁我基本上就喺呢度嚟到去做個screening 嘅 ，OK， 好啦。咁如果你 screen 咗覺得呢個 OK 嘅，咁我哋可以再點睇？譬如啦，你假設頭先嗰個 OK 啦，我哋 copy 佢嘅地址 ，OK，copy 佢嘅地址。咁然之後咧，去第二個版面再睇多啲嘅 details。好啦，咁嚟到第二個工具呢度咧就 HyperDash 啦。咁我中意用呢個 HyperDash 嘅工具嚟到睇咧，我就覺得係再睇到多啲嘢嘅。好啦，咁我頭先 paste 咗佢嘅地址啦，臨尾係 DDD1 尾嗰個地址。咁我咧可以睇到多啲嘢啦。呢度24小時，咁我睇 all time 啦，又係 click 開 all time。咁combine 我就唔睇，睇 perp only。因為你其實都係睇佢做 long short 做槓桿嘅 trading 啫嘛，咁你可以睇到個 P&L 啦。而家你嘅 P&L 你見到由2024年4月開始嗰陣時好細啫，個 account 都係400幾蚊，你睇下呢度一路都冇點增加到去到大概年頭到啦，舊年11月去到12月都係4-5萬蚊美金嘅啫。咁跟住咧
嗰個 curve 咧一路向上啊，你見到keep 住嗰個 profit。So far 到而家賺咗成1個 mil 嘅美金，呢個係 profit 啊，記住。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亦都可以睇下 show 個 trade 嘅。咁你見到啦，喺咩時間點佢做到咩 trade，咁呢度咧就有得睇咯。咁可以放大少少嚟睇啦。呢度時候 long 咗幾多錢啊？邊隻幣啊？咁你都可以一目了然咁睇晒嘅。咁我覺得呢個版面就好睇咯。咁同埋我可以睇到佢個 margin usage 啊。咁通常咧我就中意揀啲 margin usage 比較低嘅，因為就相對地穩陣啲啦。咁你太過高嘅槓桿，好多時咧你插針爆倉咧，咁呢啲 account 都會爆嘅，有機會。咁所以咧去到20幾個 percent 嘅呢啲 margin usage 咧，我就好放心嘅。咁基本上都冇乜點樣做 leverage 嘅呢個 account。OK。因為你見到個 leverage 係0.69，咁基本上1倍都冇，佢係即係嗰個collateral， 即係嗰個 margin 係用得好少嘅啫。OK， 好啦，咁我哋拉落嚟啦，而家佢做緊嘅 position 咧，即係 total 夾埋咧，應該就係做緊 long 嘅。咁你見到 100% 嘅 long exposure， 咁我哋亦都可以睇睇佢而家 hold 緊嘅一啲嘅 trade 啦。嗱，下面呢個就係啦，佢而家 hold 緊嘅咧就係一個 exit position 咧，就係做緊 long 嘅 3x。咁佢個 entry price 咧就 30.8， long 緊呢個 height。咁unrealized 嘅就輸緊啦，28,000啦。咁因為而家你個價係 29.17 啫嘛。咁liquidation price 冇啦，基本上唔會 liquidate，因為佢嗰個冇乜點樣用槓桿啊。佢個 margin 嘅 usage 你見到都係30%到嘅啫。OK， 咁你同一時間亦都可以睇下佢有啲乜嘢 open order 啦。呢度你 click 開。咁呢度就係佢一啲嘅 open order 啦。OK， 咁另外仲有邊啲 complete 嘅 trade 啦，你都可以嚟到去見到嘅。咁啲 complete 嘅 trade 之前做咗24EC 嘅 short 啦。OK， 另外仲有 BDC 嘅 long 啦，咁佢都有做嘅。OK， 好啦，咁嚟到第三個工具就 HyperX 啦。我想再就住呢個 account 再睇多啲嘅資料。咁其中一個 item 我最中意睇嘅咧就係佢嘅 historical leverage 啦。咁睇下佢嘅槓桿比率。咁我撳 all 啦，跟住撳 perp only 啦。咁你就可以睇到，佢 so far 咧，嗱而家用咗 0.7 度啦。咁你見到佢一路以嚟嗰個 trade 咧，基本上都 0.2、0.3， 其實就好低槓桿嘅，基本上係個 margin usage 好低嘅。咁你見到最多你都係1倍嘅啫，佢個槓桿。咁所以就相對於我嚟講，呢個 account 就 trade 得比較係 safe 嘅。而且你見到你睇翻佢個 P&L， 佢可以喺咁細嘅 account， 即係咁細嘅margin usage 當中一路 keep 住贏錢咧。咁呢啲都係我中意嘅一啲嘅行為啦。咁就因為相對穩陣，咁keep 住都係有 profitable 嘅。咁就呢啲都係我想睇嘅一啲嘅 data 啦。好啦，咁如果你有興趣想了解更加多唔同嘅工具可以點樣用咧，咁歡迎你嚟到去 subscribe 我嘅 community。咁當中有好多嘅details 嘅 post 啦，咁就會講我點樣去分析呢啲唔同嘅錢包啦，同埋跟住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嘅。好啦，講咗咁多之後咧，如果你覺得呢個 account 好正嘅話咧，咁我想直接就 copy 呢一個 account。佢做緊咩 trade， 而家 hold 緊咩倉位，就完全 copy。佢開新嘅倉就跟住，我就跟住開。佢減倉我就跟住減，佢加倉我就跟住加，佢平倉我就跟住平。咁咧，我哋就稱之為做個 copy trading 啦。Exactly 就跟到足嘅。咁變相仲要係24小時自動追蹤呢一個戶口，佢做緊啲咩 trade 喎？咁變相我咪自己 free 咗個人手出嚟，唔需要做即係手動咁樣做交易咯。咁完全就係24小時追蹤呢一個嘅錢包嚟到去做交易。咁好似一個 algo 咁啊。基本上咧，仲要係你已經係有 track record 睇噶，即係呢個 trader 好勁，佢 keep 住有咁長嘅時間，佢都 keep 住贏錢，而又啱你嘅胃口嘅。譬如每個人嘅胃口唔同啦，呢個啱我胃口就係因為佢嘅 leverage 用得低啦，跟住佢係 keep 住 consistently profitable 啦。然之後咧，你見到佢做過好多嘅 trade， 其實個 win rate 都係好高噶啦。咁我覺得呢個 account 嘅行為啦，啱我胃口，咁我咪 copy trade 呢個 account 咯。咁同一時間我撳完 copy trade 之後，基本上我乜都唔使做噶啦，已經係24小時佢就自動幫我追蹤呢個戶口。基本上就好似你已經係囊括咗一個好勁嘅 trader 幫你嚟到揾錢一樣啦。即係我嘅感覺會係咁樣做 copy trading。好啦，咁嚟到 HyperX 呢度咁點做咧？個 copy trading HyperX 呢度咁你撳 login 咯。
咁 login 咧，你如果未有戶口咧，你就可以 create 一個 new account 啦。咁 create new account 你可以用 email 嚟到做 sign up 啦，或者用 Telegram 嚟到做 sign up 嘅。咁如果你已經是但用一個方法 sign up 咗咧，咁你就去 login 你嘅 existing account 啦。咁我而家試下 login。好啦，咁我已經 login 咗我嘅account 啦，喺 HyperX 呢度。咁你見到 Crypto Passive Income 啦 ，OK。咁然之後我可以點做咧？我就撳嚟到去 trading 呢一度咧，咁有個 copy trading，咁撳個 copy trading 啦。咁嚟到呢一個 copy trading 咧，你見到乜都冇㗎係咪？咁我咪 create 個 wallet 咯。咁撳 create wallet。咁撳 create wallet 呢度咧，佢遲啲會開通 OKX 同 Binance，暫時未有。咁呢度你得兩個選擇嘅，第一個選擇就係 manage the wallet。manage wallet 咧就基本上係一個託管式嘅錢包，即係呢個平台幫你託管。咁我唔中意啦。咁基本上我就寧願係自己開一個自己託管嘅錢包嘅。咁你就可以撳 Hyperliquid API 呢度。咁撳完呢度咧，你咪撳 next 咯。撳完 next 咧，佢就叫你輸入翻你個錢包嘅名啦。咁譬如你自己是但打，你撳test wallet 都得㗎。咁然之後你自己咧就睇 detail 啲啦，就係 for 睇翻你呢一個嘅 private key 嘅。咁所以你要好好保管呢一個嘅password 啦，咁樣。好啦，輸入完你嘅 password 之後咧，你就會嚟到下一版啦。咁呢度咧就係叫你增加一個 wallet 嘅。咁呢度咧你就要去到嗰個Hyperliquid 咧個 API 嚟到 create 一個 wallet 嘅。咁基本上就好簡單嘅啫。咁咧你嚟到 Hyperliquid 呢度啦，咁你撳翻個 more 呢度，然之後去到 API 呢一個 click 入去啦。咁呢度咧你就 connect 你嘅錢包啦。咁 connect 你嘅錢包咧，你嘅錢包地址咧就係嗰個嘅 master 嘅 account 啦，即係呢度 master wallet address， 你就應該填你 connect Hyperliquid 嗰個錢包嘅地址啦。好啦，咁當你 connect 咗個錢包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呢度打個名啦。咁譬如你喺呢度打個名，咁你可以打譬如叫做 copy trading test copy 啦，或者 OK test copy trade 咁樣。咁然之後咧，佢就會你撳 generate 咧，佢就會 generate 一個地址俾你噶啦。咁呢個就係你嘅 API wallet address 啦。咁你就要將呢個 API wallet address 咧，就嚟到去 paste 翻去頭先嗰版啦。咁譬如我而家撳 generate 啦 ，OK。咁撳完 generate 之後咧，你有個地址啦。咁你咧就 paste 翻喺中間呢度啦，呢度就係 API 嘅 wallet address 啦。最後一步咧，你就係要 paste 埋你嗰個 API wallet 嘅 private key。咁喺邊度有咧？喺頭先 Hyperliquid 嗰度咧就會有噶啦。好啦，咁我已經 generate 咗我嘅地址啦 ，API address。咁呢個時候咧，我就要撳 authorize 嘅 API wallet 啦。咁我撳完 authorize，再撳埋嗰個 approval 咧，佢就會自動彈出一個呢度有個紅色框出嚟嘅。咁嗰度就有你嘅 private key 啦。咁你跟住 copy 埋呢一個彈出嚟嘅嗰個 private key 咧，貼翻去頭先嗰版最後嗰度，叫你入翻嗰個 API 嘅 wallet key 咧就可以噶啦。好啦，咁我示範一次啦，我撳 authorize 個 API wallet 啦，你見到呢個彈咗出嚟咧，就紅色呢個框，下面嗰個咧就係你嗰個 private key 啦。咁你撳埋 copy 翻呢一個咧，咁就填翻去頭先嗰度最後嗰行就可以噶啦。不過咧喺你做頭先即係啟動 Hyperliquid 嗰個 API 嘅之前咧，其實你係需要喺 Hyperliquid 呢個 account 度咧係有錢嘅，最起碼要有20U 嘅資金啦，20U 嘅 USDC 啦，咁你先至可以 create 到嗰個 API key。咁基本上好簡單啫，你如果有錢喺 Arbitrum 嗰個嘅 network 嘅時候，咁你咪嚟到去 portfolio 呢一度，跟住撳呢個 deposit 咯，咁你就可以將資金 deposit 落嚟，咁就可以 create 到個 API key 啦。好啦，咁set up 完你嘅錢包之後啦，咁你就可以嚟到 trading 呢度啦，咁撳 copy trading 啦，咁去到一個新嘅版面嘅。